嗱，努力讀書係咪一個世上最大嘅騙局咧？讀書俾你知識啊，但係致富咧需要嘅係另一套完全唔同嘅技能嚟嘅。我哋由細就被灌輸努力讀書啦，就會有好嘅工作，就會財務自由噶咯。但其實現實係咪真係咁嘅咧？學校咧好多時都唔會教你點樣賺錢，學校只不過訓練你成為一個優秀嘅僱員啦，而唔係一個嘅創業家或者投資者。嗱，你學識咗微積分，但係咧你冇學到理財、投資或者係呢個創造被動收入。財富係源於解決問題嘅能力，財富嘅回報同你解決市場問題嘅大小係掛鈎嘅，而唔係同你解答試題能力去掛鈎嘅。例如話，一個能夠解決漏水問題嘅師傅，佢一定係比解決 Excel 報表問題嘅白領咧收入更高嘅。咁啊，致富真正嘅關鍵係啲咩咧？第一，街頭智慧同呢一個唔同書本嘅智慧啊，喺商業嘅眼光、銷售技巧、風險承受能力、人物建立呢啲，全部喺書裏邊咧係學唔到嘅。例如話，我哋平時喺啲嘅街市裏邊啲小販啊，其實佢哋會諗辦法咩嘅選址啊、定位啊、點去 selling 啊，呢啲本身係一啲好高價值嘅商業嘅實踐嘅方法。第二就係咩咧？就係複利嘅思維係比你線性嘅收入咧係重要。打工係一份時間換一份錢嘅線性收入，所以致富咧係需要建立一個系統或者資產啦，令到啲錢同埋資源去幫你做嘢，去產生呢個複利呢一個嘅效果嘅。所以大家一定要重新去定義學習，唔好混淆咗勤力讀書同埋持續學習啊！真正嘅學習係學習識別機會、創造價值同埋建立一個系統嘅能力。最後俾一個金句俾大家：與其埋頭苦讀成為人哋成功嘅零件，不如你抬起頭學習點樣為自己打造一個賺錢嘅機器仲好啦。